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糖醋排骨，用急凍排骨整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大叔。今日我要做嘅呢就係糖醋排骨，我用嘅呢就係急凍嘅排骨。咁我用嘅呢就係比較長少少嘅。咁一陣咧，你會睇到點解我用呢隻，同埋我會話俾你聽，唔難整，又好食，大人細路都會中意嘅。咁 Let us begin。好啦，攞咗翻嚟，首先解凍啦。咁我都講過啦，喺美國咧好少可買到新鮮豬肉，唔係冇，係冇咁方便。咁通常咧唔係冰鮮咧，就係急凍啦。咁今次呢個咧就係冰鮮嘅。咁你買翻嚟之後咧，唔使洗住嘅，切咗一嚿嚿先。喺佢骨同骨之間個位咧落刀，咁啊將佢切成一嚿嚿。你睇到我買嘅排骨咧，同平時就會比較唔同。我中意買一個長條型嘅。如果做糖醋排骨，如果係買短身嗰隻咧，即係平時譬如酒樓食咧，嗰啲咧就豉汁排骨好啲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你一陣去煮佢嗰時炆咧，細嚿嘅咧會容易啲蟹嘅。咁呢啲長身大嚿咧就好啲，同埋方便啲。你拎住佢咧一嚿嚿，你攞住個骨嗰個位咧就一扯咧，成嚿肉就可以骨同肉分開噶啦。切好一嚿嚿之後咧，有好多種方法嘅，好多人都有啲人咧就話落生粉洗乾淨佢之後先沖水。我咧就中意咁樣嘅。因為咧急凍嗰啲排骨嗰啲，如果你咁樣去洗咗先咧，你會見到開頭係好濁嗰啲色，洗乾淨一路沖水，係咁沖到佢咧，你見到佢好清嘅水之後咧，你落鹽咧，咁咧就可以辟到陣腥味同埋個雪味。你如果話啲肉有騷味，你咁樣係唔夠好。咁肉咧一陣去，我呢個肉咧要煎一煎嘅，一煎咧通常煎完之後啲肉咧啲騷味就辟到噶啦。落大概1茶匙嘅鹽去浸。因為一陣要炆嘅，所以咧就唔可以俾佢食飽水，所以浸佢咧3分鐘左右就得噶啦。咁喺3分鐘裏面咧就要落整好個糖先。個冰糖咧，我寫個份量咧，如果你落大概12條排骨咁上咧，呢個量係唔可以少過，可以多唔可以少。原因係因為你一陣咧個糖咧硬啲落咧，可能會冇咁好。雖然我都有寫砂糖，但我一陣話俾你聽。但係如果冰糖咧，最好個量咧就預先落好咗，就一陣咧就好難改嘅。唔同醋啊，醋咧你之後再落咧都 OK。洗完之後咧，盡量就要落即係整走晒入面啲水，最好用廚房之印。佢越少水咧，一陣咧你炆嗰陣越入味。最好咧就印乾。如果你有時間咧，你就早啲預備咧，你直情可以擺落去個冰箱度雪佢半個鐘，咁啊仲好添。依家就落生粉啦。點解咧？依家落生粉咧，你整佢咧，一陣個肉咧就會更加好食噶。你炆完之後，同埋你一陣整芡嗰陣時咧，你如果落太多生粉咧就唔好嘅，佢嗰個汁咧會好結咧，好怪嘅。落1茶匙就夠啦，跟住就豉油、胡椒粉，就係咁多。你去醃一醃佢，醃10分鐘，跟住先煮。呢個咧就唔使話醃好耐嘅。酒要落多少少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最主要係個糖醋啊嘛，本身個骨咧落呢啲咧落去咧，只不過個肉嗰度咧就有個底味啊。你唔係淨係甜同酸兩隻味咧，因為食落去唔夠，所以你見我嗰啲鹹味嘅咧落好少，純粹真係醃一醃佢。咁有人佢再食埋嗰個糖同醋落去咧，就更加香、更加好食嘅個排骨。而家要落啲油去封一封佢，即係將嗰啲味咧封咗喺個排骨入面。我就落少少油，都唔少嘅2湯匙。但係唔使驚，因為你一陣煮咧，你煎嗰陣時咧，佢會逼翻晒啲油出嚟嘅。所以你見我一陣即係煎嗰陣時咧，係好少油嘅。嗰個油咧純粹係
等隻鑊咧唔會黐底嗰個排骨，係咁嘅啫。咁而家咧就醃佢10分鐘。嗱，醃完啦，你睇嗱就係咁少油，好少就夠噶啦。跟住咧就純粹係要個鑊有少少油佢一陣咧，因為唔係你本身佢上面有少少生粉，你唔落少少油咧，可能一落去咧就黐底，咁咧就比較麻煩啦。而家就擺落去鋪平佢，鋪好咗之後咧就唔好攪佢，你可以搖下隻鑊打圈，等佢 make sure 佢冇黐底，但係就唔可以攪佢，大概1分鐘一面咁咧呢一面1分鐘，佢有少少焦香喺個面度咧，你封咗個面咧就夠噶啦。你鋪一平，因為唔平咧，你一陣煎得唔好啊，所以咧全部鋪平，鋪好就大概每一面1分鐘，大火得噶啦。因為你要鎖佢個肉汁啊，所以盡量大火咁1分鐘一面，呢面整完之後，另外嗰面一樣你唔好去反佢，唔好搞佢。你要咧就搖一搖個鑊，咁如果全部都喐啦，咁你知冇黐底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你見佢咧會越嚟越多啲油，因為佢逼緊頭先醃佢嗰陣時啲油出嚟你搞佢啦，你睇到啦，1分鐘之後啦，變咗咁嘅色啦，金黃色，有少少焦香嘅色喺上面咧，咁就可以反面啦。反完之後一樣1分鐘，咁之後咧就落冰糖啦，同埋落醋。我都講咗啦，冰糖份量咧基本上咁咧就好啱噶啦。你如果真係唔夠後面咧，我慣咗落少砂糖嘅，因為話俾你聽點解咁咧，嗰度仲有一補少少，但係就冇可能落不補太多，補太多咧就變咗死甜啊，唔好食噶所以盡量用冰糖咧，同埋嗰個糖咧，你一陣要小心啦。我叫你要攪即係要係咁喺度睇火，因為唔係佢會燶噶。落完個冰糖就落醋。我寫個份量咧就你大概100到120，係睇下你想有幾酸。唔好落晒100，大概係半杯。半杯咧我大概落90，就仲有10個毫升咧就臨尾先落，因為你煮咁耐咧，啲醋個香味會揮發噶，你點都要留翻少少喺臨尾，即係臨起即係上碟之前你要淋落去咧，咁樣煮你先會有香有甜，有個香味出嚟。落完之後咧就加水，水咧浸個排骨就得啦。咁睇下你用邊隻排骨同埋有幾大嚿啦。咁呢個就冇定嘅，將啲水咧浸啱啱過排骨咧就搞掂噶啦。跟住之後咧呢度就重點啦。首先咧就要等佢煮滾，大火滾咗之後咧就煮大概2分鐘，跟住咧就轉中細火就去冚蓋煮頭15分鐘。咁但係咧記住，大概每10分鐘咧5分鐘咧，咁你記得你就過嚟用個筷子攪一攪佢，要肯定個糖同埋個豬肉冇黐底，咁再冚埋。15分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冇乜點收到汁噶。之後就每5分鐘就睇一次，等佢要唔好話收到乾咗搞就太乾。咁之後每5分鐘就去睇一次，就開蓋。呢度好緊要，你唔開蓋咧，因為佢啲水蒸氣咧會落翻去咧，你好難收汁噶。所以頭10分鐘左右咧，我通常咧就會冚蓋跟住咧或者去到15分鐘，咁視乎你睇下佢嗰個情況，燜得越耐咧越腍。咁15分鐘之後咧，你就開蓋啦。每5分鐘嚟攪一攪佢，就睇下佢個汁收成點。通常咧就15分鐘之後咧做多2次，5分鐘咧就夠噶啦。咁但係有陣時，譬如你啲排骨多啊，你落啲水多咗，咁你可能要收，或者你想再收得緊啲嘅，淨係得大人食嘅，你想佢再喺個排骨上面再多啲汁嘅，咁你就可以再收耐少少。但係我哋咧就慣咗，通常咧就留少少汁，因為可以送飯。
尤其是小朋友好中意甜甜酸酸呢個汁嚟送飯，所以我哋通常咧就唔會收到佢好乾好乾嘅。嗱，臨尾呢度咧，因為佢個冰糖個甜咧，你如果落翻1到2個茶匙嘅砂糖咧，會成個嘢仲更加好味嘅。但係試咗味先，睇下你想個甜度去到邊。嗱，見到咁上下呢個汁咧，就差唔多噶。因為你而家再要加翻個醋落去，我都講過啦，你個醋咧煮得耐咧，佢個香味會走噶。所以而家咧，你要再加埋整翻個少少，同埋你想試個酸度，你想酸啲，咁你咪再落多少少咯。咁之後咧，你再收多1、2分鐘咧，個汁咧就 OK 噶啦。跟住可以上碟淋個汁上去。咁你中意咧，可以看少少白芝麻，跟住就淋喺面。再加譬如芫茜啊，或者葱花喺上面裝飾，嗰啲係隨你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做到，你哋都一定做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